好啊！今日嚟到泰國曼谷啊，南琴嶺呢度泰國國家隊主場附近啊，老友介紹嘅一間哇喺好地道太 local 嘅餐廳，真係太 local 啊，非常 local 到呢個 menu 都睇唔到，都唔知係食乜嘅。你睇呢啲，不過有相好啲，話呢個蛋包飯但係有蟹肉嘅，呢個哇好入去睇下先，睇下咩料先。話啲 local 度唔係啲 local 朋友介紹，都唔識嚟嘅。呢個 local 小朋友啊，呢個泰文係老鬼嘅意思喎，老鬼。我哋入去睇下，好多明星嚟嘅喎，哇！呢度好復古啊！睇呢啲，哇！好多明星過嚟咯喎，不過我哋唔識啫，呢啲明星係我哋唔識啫。呢個睇下幾懷舊，啲咩嚟㗎？姨媽巾啊！話啲餅罐啊，話啲樽啊，好 local 啊呢度，local 滅火筒啊，油桶，話有房添喎。佢個收銀都勁啊，收買夠廚房，睇下佢哋個房仔，哇係九世王，咩都齊啊！由於時間關係，方太煮餸咁樣，我哋已經係喺呢度食過呢個豬潤啊，呢個大蒜呢個蒜炒蒜豬潤，呢個白風飯湯啦，泰國炒呢個及後母啊，同埋呢個蟹肉飯炒飯，跟住最嗌埋啲唔知咩嘅，就係唔知咩啲係 motel。呢個環境好，啲嘢食就好平，好 local 價錢嘅。生意興隆啲中文喎，所以老鬼添喎，真係。我哋睇下佢哋嘅廁所，後面嘅環境都好 local 啊。呢啲前鋪後居嗰啲，即係樓上就住嘅。哇！仲有呢個大風扇，側邊有個廁所。哇！做廁所啫 ，hostel 係 restaurant 嚟嘅呢度係。哇！喺廁所唔使咁多人把手啊嘛〜幾過癮喎呢啲！哇！呢個咩嚟㗎？蜆殼石油 shell， 哆啦 A 夢喺度，真係好有 feel。喂，試喺度住一晚都好啊！啲 hostel， 我哋食嘢會見到好多嘢食又平喎。仲有啲雀喺度同佢食嘢嚇，哇！非常 local 嘅地方。10點開，11點閂。哇！呢度用唔用得㗎呢個？上海灘年代嗰啲咁樣。史力加都喺度啊！哇！呢啲水壺啊，哇！花樣年華嗰啲 Kisses。
Grab 2022年嘅攞獎喎，Grab。哇！呢啲煙仔食唔食得又係林斯頓啊，喐嘅喎。非常泰懷舊餐廳啊，泰式懷舊餐廳。齊啦，而家食齊啦。好。哇！你睇佢哋啲 menu 好多啊，不過要佢自己手寫啊，點要我哋識講幾句啫，邊識寫啊？講 number 咯，係啊。泰式懷舊餐廳啊，泰懷舊餐廳，老貴。